哎呀，冇晒廁紙，唯要用手啦。哇，好臭！邊個咁冇公德心啊？激鬼死我啦！家陣老衲攞晒啲錢出嚟。老兩我都夠膽老衲，死肥仔，你未死過啊？你講咩話？大哥，你攞去啦，劫財好啦，唔好結識啊！打劫，攞晒啲錢出嚟。靚仔，我啱啱先俾人打劫冇晒錢，你劫我識啦 ，Come on baby！呢個阿嗱黐線噶，走慢半步都 GG。唉，老友，呢期行衰運啊！今朝屙屎又冇廁紙，落到街又踩屎，又俾人打2次劫。包租婆，我唔會嫌棄你嘅，你睇下 You On Live 有好多風水師會幫到你。呢個咪唐生，誠實可靠喎。阿彌陀佛，有位施主需要貧僧幫佢消災解難。施主，你今年犯太歲，貧僧贈你一個錦囊，你每日上午6點攞住錦囊喺窗邊深呼吸3下，就可以帶嚟好運。小姐，我哋平住個豬鼻，拉到之前打劫你嘅犯人，你到警局入拎翻你銀包。大師真係犀利，即刻轉潤。You On Live 幫我揾到最勁嘅風水師。